大家好，我係科希班張俊軒，以下係唐耀威老師嘅好書推介，書名係《孫子不是教你詐》，作者施之華。大家都聽過《孫子兵法》呢本著作，或許你會覺得自己一生都唔會參加戰爭，但人喺一生成長中，都係不斷同其他人比賽，取勝之道同兵法道理係一樣嘅。孫子兵法強調，兵以詐立，偽道也，即以欺騙來取得成功。但詐並不一定善惡，反而是為了和平、平息紛爭，所以是先惡後善。呢本書寫咗唔同嘅故事情景，如何利用欺詐嘅手段來獲取良好嘅結果。孫子兵法第一篇計篇，短短幾句就總結咗用計嘅精髓。即使唔係同人哋比賽，作為做人處世，學懂當中嘅哲學，亦都十分有益。有興趣睇呢本書嘅同學，歡迎嚟到圖書館借閱啦。